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灣區好家園嘅 channel， 我係今日主持人阿 J。咁今日嘅話咧，帶大家實地去探店翻坦洲公營嘅口碑、質素、穩居片區天花板嘅成熟屋苑，叫佳景康城嘅。咁對上兩期，我哋嘅同事 Owen 同埋 Candy 咧都有帶大家去睇翻三鄉嘅駿景峰。咁其實當日我都有親身到場嘅。當時嘅話，真心印象係非常之深刻嘅，因為佢哋尤其落過微雨之後啊，高層嘅視野咧係非常之開闊嘅，成個畫面咧係仙氣十足，完全係除卻巫山不是雲嘅觀景質感。主打嘅話咧都係無敵嘅山景啦，純粹嘅舒適居住體驗。但今日呢個盤咧同駿景峰係完全兩種唔同嘅置業邏輯。駿景峰贏起景觀環境嘅舒適啦，而我哋佳景康城咧係贏起近珠海啦，同埋一個成熟嘅大盤質素、豪宅級嘅交標，同埋高性價比嘅通勤咁樣嘅。咁同樣嘅預算啦，相近嘅總價，今日嘅話咧，我會逐條細節同大家拆解清楚嘅，等大家唔使糾結。OK， 首先咧同大家去講翻清楚啦，我哋佳景康城嘅硬核底子係絕對係坦洲非常之少見嘅超級大盤嚟㗎，咁成個屋苑嘅話咧，佢嘅佔地面積咧足足有700畝地㗎，而且佢係分開咗5期去開發嘅，佢開發嘅週期咧會比較長少少啦，但係咧佢成個屋苑嘅入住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同埋生活嘅氛圍咧都係好好㗎，而且咧佢依家重點在售嘅咧係4期嘅8座啦，同埋15座嘅主推戶型咧都係118平方同埋105平方，仲有89平方3個戶型嘅。3個戶型裏邊咧，全部都係方正實用、採光通透，而且非常之適合自住嘅單位設計嚟嘅。咁我哋成個屋苑咧都係準現樓嚟嘅，可以講係年底之前咧就可以做到一個收樓噶啦。咁大家可以跟我哋嘅鏡頭咧上到示範單位去睇一睇嘅。OK， 咁上到嚟我哋樣板間呢度咧，咁可以見到都係2梯4伙嘅一個戶型設計嘅。咁嚟到我哋03、04戶型門口啦，咁係有一個專屬嘅空間啦，可以去俾大家使用翻嘅。而且咧，仲有一個專屬嘅露台，係可以出到去。咁你平時晾下啲拖把啊，或者係有啲地氈啊，都可以晾出去呢度咯。OK， 咁依家咧同大家去介紹翻我哋熱門嘅一個實惠單位咧，係118平方03呢個戶型嘅。咁同埋嘅話咧，佢係3+1房，係啦。咁同大家去介紹翻佢嘅實用率都係非常之高嘅，而且動線嘅設計咧都係非常之合理嘅。可以見到咧入嚟咧餐廳呢度咧，佢擺咗一個4人嘅圓台嘅。咁如果你係一家3口或者一家4口、5口、6口啦，都可以。就住呢個餐台去就餐嘅。OK， 咁見到咧，我哋廚房嘅話咧，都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嚟嘅，而且咧佢用嘅一個廚櫃都係歐派嘅廚櫃嚟嘅，咁係方太嘅3件套啦。咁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台面嘅話咧，都係設計得非常合理嘅。咁我哋喺度可以做下切菜，係咪先？咁跟住咧，呢度仲可以炒菜嘅，而且咧呢度仲可以洗菜啊！而且佢仲配多咗一個台面操作台喺度，同埋咧佢亦都有做呢啲儲物嘅空間咧，非常利用率係非常之高嘅，而且仲有個生活露台，係啦。咁出邊嘅話咧，咁就可以擺翻我哋嘅洗衣機啦，同埋熱水器咧都係擺喺出邊，係啦。咁呢個都係非常之實用嘅。可以見到我哋嘅出邊嘅客廳呢度啦，個開間咧係非常之大嘅。大概嘅話咧，都有一個4米嘅一個開間嘅，係啦。平時你成屋人坐喺客廳呢度睇下電視、睇下電影、傾下偈，都非常之溫馨、非常之實用㗎。咁同埋嘅話咧，可以見到我哋呢度係仲有帶一個大露台嘅，個露台嘅景觀咧望出嚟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可以見到我哋屋苑嘅一個園林啦，係啦，咁呢個風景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係啦，咁我哋全屋嘅話咧，都有配備華為嘅全屋智能啦，咁無論係窗簾啦、燈具啦、空調啦，都可以由呢個平板去控制。係啦，咁我依家關下嗰個紗窗啦，大家可以見到佢響應速度係非常之快嘅。係啦，咁如果你係想關嗰個布簾嘅話咧，亦都冇問題㗎，可以直接都係一鍵控制嘅。係啦，咁關燈嘅話咧，亦都係喺上面啦，照明呢度，我哋全關。
係啦，咁做客廳嘅關咧，咁就關咗，咁啊全開都係一件嘅就可以完成到噶啦。OK， 咁跟住落嚟咧就帶大家去睇翻我哋嘅房間。房間嘅話咧，佢依家係做咗3房嘅一個設計咧。OK， 可以見到咧，呢個客房咧，佢都係有做到一個衣帽間嘅。你冇聽錯，喺呢度咧個客房佢都係有衣帽間嘅。其實係好少見會有配備呢個衣帽間嘅。你可以見到裏邊嘅話咧，都有一個 queen size 嘅一個3邊落床嘅一個床位啦，係啦，呢個係非常之實用嘅一個空間嚟嘅。咁嚟到第2個客房啦，呢個係一個仔仔女房嚟嘅，係啦。咁裏邊嘅話咧，擺咗一張細細地嘅一個床啦，咁仔仔女都可以喺裏邊瞓。咁呢度係一個書台咁樣嘅一個設計啊。咁可以睇翻我哋嘅客位，係啦。我哋客位嘅話咧，佢呢個空間都係非常闊嘅。可能視頻上面咧，佢顯示嘅話咧，可能會覺得即係感官上面咧，覺得會比較細。點解咧？因為我個人大隻，係啦。咁其實咧，我身高嘅話咧係有1.93米嘅。體重嘅話咧就體重就算啦嚇，咁跟住入到嚟咧，我1.9米嘅身高啦，咁100零斤嘅體重啦嚇，咁喺呢個企缸嘅話咧，其實都唔會逼傑，而且咧係唔會頂頭㗎。佢嘅層高嘅話係保留得非常好，起碼有2.2米、2.3米左右嘅一個層高啊，係啊。咁出到嚟嘅話咧，咁可以睇翻主人房啦，係啦，呢個主人房咧重點同大家去推介翻嘅，因為佢用得好大嘅一個衣帽間。係啦，女主人嘅衣帽間可以入去睇下。女主人嘅衣帽間嘅話咧，可以擺低女主人所有嘅衫褲鞋襪都冇問題。而且嘅話咧，仲有個梳妝台，女主人可以喺度朝頭早喺度梳妝，係啦，都冇問題，化妝都冇問題嘅。咁而且咧嚟到呢度可以見到主櫃嘅一個空間係要比出邊嗰個客櫃仲要大嘅。可以見到咧，我哋主櫃呢度咧都有雙星盤嘅一個設計啊。咁朝頭早起身，絕對唔會話爭住邊個先刷牙，係咪先？翻工嗰陣時咧，絕對唔會話大家去搶位置咁樣啦。係啦，咁嚟到企缸位，佢係比啱先嗰個客位仲要寬大嘅，係啦。咁正如啱先所講啦，1.9米幾嘅身高啦，咁同埋100幾斤嘅體重咧，其實喺呢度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闊落㗎。層高嘅話咧，係有到3米嘅一個層高嘅。係啦，所以住喺度嘅話係非常之舒服嘅。出到嚟都係一個 king size 嘅床嚟嘅，3邊落位，仲有好闊嘅一個空間嘅。係啦，而且咧佢呢度係一個超大嘅落地窗啊，個景觀嘅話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大家咧如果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話咧，可以通過上面嘅電話啦去聯絡翻我嘅。好啦，咁呢套118平方嘅單位咧就同大家介紹完㗎啦。咁我再帶大家去下一套單位去睇翻，同樣實用性都係非常之唔錯㗎。大家可以跟住我哋嘅鏡頭去睇一睇。OK， 咁我哋依家咧嚟到咗89平方呢個單位咧，佢係3房2廳2衛嘅一個設計嘅，係啦，佢係另一戶型嚟嘅。咁大家可以跟住鏡頭入到我哋呢個單位睇下。一入嚟嘅話咧，左手邊仲有一個廚房啦。佢呢個廚房嘅話都係同啱先嗰個單位係一樣嘅交樓標準啦。歐派嘅一個櫥櫃，咁同埋方太嘅3件套咧，仲有我哋頭頂嘅一個涼霸嘅，係啦。而且咧佢出邊咧會有帶有一個生活露台嘅，你嘅熱水器啦或者係洗衣機咧都可以擺呢度，冇問題嘅，係啦，都係非常之實用嘅一個空間。而且佢呢度可以擺到一個單開門嘅冰箱嘅，係啦。如果係平時一家3口喺呢度嘅話，完全夠用㗎啦。咁一入到嚟咧，可以見到我哋呢個餐廳嘅開間咧都係非常之大，足夠有3米嘅一個開間嘅，係啦。喺呢度擺翻一個4人台啦，或者6人台咧，完全都係冇問題嘅，係啦。咁而且咧過到嚟我哋呢個客廳嘅開間啦，客廳嘅開間咧可以見到仲多咗幾廿公分，係啦，係比啱先嗰個餐廳嗰度啊仲闊咗少少嘅，係啦。我哋一家人梳化擺呢度，電視擺呢度，一家人喺度傾下偈啊，或者係食下水果睇下電視啊，都係冇問題嘅，係啦。咁嚟到我哋露台啦。露台呢度嘅話可以見到啦，我哋依家嘅呢個鐘數嘅話咧，其實嗰個陽光咧係非常之充足㗎，係啦。而且我哋嘅露台可以見到咧，就係有大概1.3米左右嘅一個闊度，係啦。咁望落去嘅話咧，都係一個街景嚟嘅，係啦。呢個街景亦都相當之唔錯啦。我哋去睇翻我哋嘅客房，客房嘅話咧，咁就係有3間房啦。啱先講到第一間就係呢個
細房啦。呢個係可以講係一個客房或者老人房或者係細路住嘅一個房咧，都冇問題嘅。可以擺低一個米半乘米8嘅床啦，係啦，可以做到兩邊落床或者有一個飄窗位咧，都可以擺佢啲書台啊，呢啲都係冇問題嘅，係啦。嚟到睇翻咧，我哋呢個客圍呢度嘅話咧，佢嘅上面就有配咗一個浴霸同埋一個涼霸嘅，係啦，即係兩用嘅。做到冬暖夏涼咯，係啊，咁嚟到咧可以見到佢係都有做一個企缸位，即係乾濕分離咁樣嘅。但係嘅話咧，我咁嘅身形咧，企入嚟咧，我覺得係有啲逼嘅，係啊，會有啲逼咯。咁如果我係咁樣沖涼嘅話咧，我係施展唔開嘅。你睇可以見到，係啊，非常之窄，佢可能連80 cm 都冇嘅一個闊度咯，係啊。咁如果係我哋以後真正去用嗰陣時咧，建議可以將佢換翻浴簾啦，或者係往前推出嚟少少啦，係啦。咁嚟到我哋第二個客房咧，呢個客房嘅話咧會比較細少少，係啦。建議咧，如果屋企人唔係咁多嘅話，即係常住喺呢度唔係咁多嘅話咧，可以將佢改翻一個書房啦，或者係同主人房打通去做翻一個衣帽間嘅，係啦。咁樣去用起身嘅話咧，會更加舒服少少啦，係啦。咁嚟到我哋主人間嚇，我哋主人間嘅話咧，一入嚟就可以見到我哋嘅主衛啊。主衛嘅話，佢唔係好似啱先118平方嘅嗰個單位咁樣做咗一個雙星盤啦，但係佢一個單星盤嘅一個設計嚟嘅，係啦。咁呢個企缸位嘅話咧，同出邊嗰個客衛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反正我都係施展唔開嘅，係啊，我都係施展唔開，佢會比較窄少少啊，係啊。如果係一定要做乾濕分離嘅話，建議都係往前推出嚟少少，會更加好用咯，係啦。咁可以見到我哋呢個主人房嘅開間係非常之大嘅，咁擺一個 king size 嘅床位咧都係冇問題嘅。呢邊做翻一個衣櫃啦，咁可以做翻一個儲物嘅空間咯，係啦。咁呢套單位嘅話咧，就同大家去介紹完㗎啦。如果感興趣嘅朋友仔咧，可以喺後台私信翻我哋㗎。咁同埋嘅話咧，我哋公司咧亦都有做到免費專車接送你哋過嚟睇樓㗎，都冇問題，隨時聯絡我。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